秋風起，涼涼地。今日嚟整返個臘味飯，唔使用煲仔，我哋用電飯煲就搞掂，好鬼簡單，一睇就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聰哥，一齊嚟睇下啲材料。首先係臘腸，我揀咗啲3、7腸，而臘肉呢，就要揀啲前5花，肥少少唔緊要嘅，蒸起身咁先夠香。跟住仲有啲芫茜蔥呢，嚟增加香味。落米嗰度呢，我就加多咗少少燕麥，增加一下口感。好啦，開始切嘢。臘腸我哋切佢大概4 cm 一段，咁樣食起身就比較有口感啦。我用咗大概2條就夠晒。臘肉切大概0.5 cm 一片，唔好切太薄，當然太厚亦都唔係咁好啦。切好晒，先擺佢哋埋一邊，然後切啲蔥花同埋芫茜碎，一陣焗飯落埋佢哋，哇，真係香到冇朋友啊！跟住我哋嚟落米啦，啲米洗淨之後，加水抹個面，大概0.8 個 cm 咁就 OK 啦。然後直接將啲臘腸臘肉均勻咁鋪上去，一陣蒸起身，嗰啲汁水滲晒落飯面，咁就香到不得了啦。然後就好似平時煮飯咁，撳掣煮佢，咁就 OK 啦。啲香味出晒嚟，好香啊！真係引死隔離。哇，香到！我哋夾起啲臘味先，睇到啲臘味汁滲晒入啲飯面度，跟住洗手將啲芫茜蔥擺埋落去，然之後撈勻佢，焗多佢1分鐘。假如你怕唔夠味，咁你就可以喺呢個時候加多幾滴靚頭抽，撈勻佢，再一齊焗。好啦，搞掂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呢個超簡單又好味嘅電飯煲焗臘味飯，我唔客氣啦！鍾意嘅朋友點個 like 加埋訂閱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